蚊就有呢啲。係啊，嗱呢啲係歐牌嘅，落邊嗰啲都寫埋嘅。22棟咧，我哋本身89方係按3房交嘅，但係有啲業主需求咧，話放2房，咁咪可以即係2房就得，3房得。即係如果未裝嘅話，可以改成2房；有裝後嘅話，只能按3房賣。好 ，Hello， 大家好，阿 Wing， 今集咧，阿 Wing 咧有介紹筍盤俾大家啦。今日翻到嚟呢一個屋苑咧，出咗一個新嘅優惠政策嚇，可以最高減15.9萬嘅優惠嚇，咁價單咧我已經到手啦，咁一陣咧詳盡咁同大家去介紹有啲咩優惠啦，價錢係點樣啊嚇，先賣個關子。咁咧我哋嚟睇一睇呢個展板嚇，阿 Wing 上榜啦。嗱，咁咧我成為咗呢個屋苑嘅種草官，我哋今日嚟嘅屋苑咧就係觀嶺啦嚇。咁我哋頻道咧有安娜姐啦，有我啦，有一班 top sell 啦嚇。咁其實呢個展板可以體現到乜嘢呢？首先就係我哋有業績啦，有成績啦。咁第二咧就係咁多嘅我哋嘅朋友都認同呢一個屋苑係真係做得唔錯嚇。咁我哋呢個屋苑嘅賣點就係乜嘢呢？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觀啦，同埋呢度嘅空氣好啦，交標靚啦，仲有就係我哋嘅價錢筍啦嚇。咁具體價錢又係點？個裝修係咪咁靚呢？我哋即時去片。好啦，咁我哋嚟睇第一套單位89平方，就係頭先阿 Wing 講嘅好多優惠嘅呢一套啊嚇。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實體樓嘅，咁我哋每一座咧都係2梯4伙嘅設計啦。咁前邊呢一戶咧就係89方，跟住呢一戶咧已經賣咗，見到人哋入緊家私嚇，就係98平方嘅，跟住分別兩邊仲有2個則啦，108方同埋120平方嚇。咁我哋首先睇一睇90幾萬可以擺到咩單位嚇。咁我覺得咧呢個屋苑咧好嘅一樣嘢就係買一套裝一套，咁而且咧佢交付俾你嘅時候可以按翻你嘅需求嚟改動嚇。呢度成個則咧，佢係一個3房單位嚟嘅，咁佢可以幫你改成2房單位。咁而我哋而家現場嚟到呢一套咧，就係已經改成咗2房嘅交樓標準嚇。咁大家可以睇一睇成個裝修。咁觀嶺出名就係佢個裝修做得好，交標做得好嚇。包括我哋而家大廳見到嘅瓷磚，用咗大尺寸嘅瓷磚嚇，跟住我哋嘅地腳線都好有質感啦。包括大廳嘅冷氣係風管機嘅交付，即係我哋天花嗰啲全部都已經幫我哋做好晒。嗱，咁呢一套單位嚟講咧，哇，好重手啊！佢呢個雙層隔音玻璃嘅雙層嘅隔音玻璃，而且佢嘅門窗系統係用咗 YKK 嘅品牌啊嚇，呢個質感超好嚇。好，咁我哋嚟望一望個景觀，大家睇下中唔中意？景觀上咧，我哋可以望翻我哋整片五桂山山脈。嗱，呢一帶咧就係我哋嘅豪宅區。海欣新城別墅區嘅一個位置嚟嘅嚇，咁前邊咧仲有湖景可以見到啦。咁樓下咧佢係會有條路嘅，呢條路就係南外環啦嚇，大家應該喺 YouTube 都聽過呢中山嘅主幹道。咁呢條路咧就係右邊就往我哋嘅市區走啦，我哋嘅東區、石岐、西區、沙溪，跟住呢邊咧就係翻我哋嘅馬鞍道啊、船站啊、火炬啊，包括我哋上深中通道就係往呢度走嚇。咁如果我哋住喺呢度咧，有2個方式嘅。咁我哋可以行我哋金鐘湖嘅高速出入口，或者係博愛路嘅高速出入口上返深中通道嘅嚇。咁呢度自駕嚟講咧，我就覺得好方便，因為我哋一出深中通道，通過高速一落嚟，第一站就係嚟到呢一邊啊。咁同埋咧，佢嘅地理位置地域嚟講咧，又係挨近我哋五桂山山脈啦，所以佢嘅空氣啊，相對嚟講咧，又係比較好嘅嚇。好多我哋早期嘅中山朋友就已經買入咗我哋海欣新城片區嘅一個位置啊，因為當時嗰度嘅
雖然買嘅時候咧仲未開發咁多配套啊嚇，但係因為嗰度嘅空氣係真係好好嚇，所以如果大家想揾一個環境空氣好啦、安靜啦、舒適嘅話咧，其實呢一帶嘅樓盤都非常之唔錯嘅嚇。咁啊，特別而家我哋嚟到呢套單位，可以睇一睇佢嘅主人房嚇，89平方，呢度放床，依邊做衣帽間。仲可以做翻個書台嘅位置，有充足嘅空間俾我哋嚇。咁我哋無非少兩個翻嚟，或者我哋3個人翻嚟咁樣咯，3、4人就翻嚟。咁我哋咧廳嘅空間足夠大，跟住又有景啦，跟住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夠充足嚇。咁呢一間房咧，佢係用咗2間房做改動嘅嚇。原先呢度咧，佢係會有一間細嘅房間，而家打通咗做衣帽間嚇。咁我哋咧只需要同發展商講，我要改翻個2房單位出嚟，好似我而家咁樣嚇，做到咁樣。咁發展商咧會做好嚟交樓嘅嚇。好，咁我哋睇翻呢個洗手間嚇。咁主人房嘅洗手間嚟講咧，佢唔算大，但係好精緻啊佢嚇。咁料咧係靚嘅嚇，我哋可以感受一下佢啲料嚇。關門嘅時候，佢係會有一個緩衝嘅效果嘅嚇。呢度就係裝修品質嘅體現啦嚇，咁同埋咧呢個淋浴位置嚇，咁我哋呢度咧花灑各方面啊，用咗窗式嘅一個設計啦，五金材質都係非常之好嚇。咁呢度咧就係做咗鏡櫃，咁我哋馬桶嘅位置咁樣啊嚇。好，咁呢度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咁我哋呢度睇一睇嚇，嗱呢度就係客廁嘅位置，相對嚟講佢客廁嗰個淋浴位置咧係會比較大啲嘅嚇，咁但係89方做到有2個洗手間，你個主人房入邊係會有洗手間嘅，呢個就係佢出色之處啦嚇。好，咁我哋咧再嚟呢度就係第2間房嚇，咁呢間房咧相對嚟講我哋望嘅景觀咁樣望咧，可能就睇到隔離，但係我哋如果出嚟呢個位望咧，亦都係可以望到山景嘅位置嘅嚇，基本我哋到時呢度都會做翻個窗簾噶啦嚇，保證翻我哋嘅隱私。OK， 好嗱，咁我就同大家講一次嗰個價錢同埋嗰個優惠體系係點啊嚇。例如啦，我攞咗一套20樓嘅單位嚇，2002單位，睇翻個總價嚇。咁總價咧就係106萬，咁呢個106萬咧已經係減咗我哋6萬蚊嘅家電大禮包啦。咁額外嘅有2個補貼俾我哋嘅，第一個咧就係月供補貼啦，54,000蚊；第二個咧就係租房補貼45,000蚊，即係意思我哋喺106萬當中仲可以減多99,000蚊嘅，總價圍翻落嚟咧96萬到就可以買到而家我哋呢套單位，而且仲係20樓嘅高層位置嚇。咁現時發展商仲有一個優惠，就係加5,000蚊送價值49,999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嚇。咁例如我哋嘅雪櫃啊、洗衣機啊、電視啊已經係有啦，跟住仲有我哋嘅床啊、衣櫃嘅訂製啊，都送俾我哋嚇。咁呢個非常之爽嚇。咁如果係加咗個5,000蚊嘅話，我哋都係96萬幾，跟住就可以拎包入住啦，非常之方便嚇。咁已經睇到冷氣咧，全部都已經係幫我哋做好晒㗎啦，真係做到拎包入住嚇。咁再有就係乜嘢咧？送車位嘅永久使用權，即係我哋買呢個屋苑咧係唔需要再買車位㗎啦嚇。咁呢個優惠其實之前都係有嘅，咁而家都係保留住嘅嚇。好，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套單位嘅，盡快聯絡我哋睇翻有咩樓層揀嚇，因為而家嘅一啲優惠活動咧，佢唔係全部流動都有嘅。咁大家越早揀咧，就可以買得越高，買得越靚，揀得個景就越靚啦嚇。好，咁我哋咧再去下一套單位108方，帶大家睇一睇高爾夫球景嘅一個戶型。好啦，咁我哋嚟睇第2套單位嚇。咁呢套單位咧，亦都係
我自己好中意極力推介嘅，因為咧佢有景同埋咧戶型做得好啊嚇。嗱，咁首先咧，我哋睇一睇呢個高爾夫球場景觀先。呢度咧亦都係非常稀缺啦，喺市區嚟講嚇有咁開揚嘅景觀。我哋而家前面望翻出去呢一度咧，就係博愛路嘅位置。咁沿住我哋高爾夫球場呢個有條小路咧，呢條小路出翻去咧有一個樓盤就係叫萬科柏悅灣嘅。咁萬科柏悅灣咧樓下我哋呢個屋頂嗰度咧就係佢個商業街嚟嘅嚇。咁如果我哋慢慢散步啊，嗰度亦都有生鮮啊，或者我哋嘅便利店啊，呢啲都有。咁或者我哋咧亦都可以嗌外賣，同埋咧我哋而家屋苑樓下都開咗一個便利店㗎啦嚇。咁之後我哋呢個屋苑慢慢嘅商業咧都會上嚟嚇。咁所以大家咧唔需要太過於擔心，咦我哋會唔會住喺呢個高爾夫球場隔離乜都冇㗎咁樣嚇。OK 好嗱，咁呢度咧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呢個環境啊，我覺得真係好正嘅。樓下就係佢嘅別墅啦，咁包括泳池啦、網球場啦，一個度假式嘅屋苑，相對嚟講真係好舒服，望到呢個一片綠植啊嚇，同埋又可以見到人哋打波。我企喺呢度咧，我諗我講咗好耐，好似唔捨得走咁樣啊嚇，即係你喺呢度好放鬆嘅 feel 嚇。好，咁我哋咧再嚟睇一睇嗱，點解我話中意呢個則咧？非常之實用嘅係呢個開間一致之餘，呢個廚房嚇，廚房哇，你823方嘅戶型個廚房都未必有佢咁大嚇，呢個就係佢嘅亮點嚟嘅。咁好適合我哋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嚇，又可以整下蛋糕啊，整下大餐啊，約朋友翻嚟打下高爾夫球啊，跟住我哋喺呢度聚下餐啊咁樣嚇。好，咁我哋咧再睇一睇呢度嘅景啦。呢度個景觀咧就係望翻我哋山景嘅一個位置啦，同埋我哋湖景嘅一個位置嘅嚇。嗱，咁呢邊嚟講咧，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嘅通風性。咁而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南向嘅景啦，呢邊就係北向嘅景觀嚇。因為佢南北通啦，有2個露台。咁我覺得通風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嗱，咁嚟到呢度咧，佢呢度有個凹位可以做翻啲收納櫃，跟住嚟睇一睇佢嘅膠標嚇。成個用色咧，佢都係用咗一個輕奢型嘅。其實同而家我哋睇到嘅4.0啊，或者新規產品啊、遠洋天鑄啊各方面嗰啲裝修咧，個用色都係好似，即係大家都係差唔多用色，但係呢度嘅料咧，係用得係好好㗎嚇，即係我覺得佢同天鑄個品質咧，可以大家對比一下 PK 一下嚇。好，咁呢度咧就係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咧就係望翻我哋高爾夫球場嘅位置嘅嚇。咁採光啦、景觀啦，同埋佢呢度門窗系統啊，佢啲料咧都係做得好好。咁唯一有少少要揾佢嘅缺點咧，就係呢個漂台位，即係佢唔係嚟到呢度啦，佢呢度咧就有少少細啊。咁我哋望高爾夫球嗰時咧，就唔係咁樣可以望晒啦嚇，唯一有少少嘅缺點嚇。好，咁同埋我哋對面睇翻嚇，呢度就係第2間房嚇。我聽到樓上已經喺度裝修緊啦嚇，頭先我哋隔離嗰間咧又已經入家私啦，咁所以呢度我覺得幾好，因為佢都係現樓發售嚇，咁買咗之後咧就半年嘅裝修期咁樣啦，其實都好快啦，全新裝修俾我哋嚇，咁如果係加5000蚊就擁有我哋49,999嘅一個家私家電大禮包，實現拎包入住，真係〜連我哋揾家私嘅時間都慳翻，都唔使我哋咁頻撲啦嚇。OK， 嗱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咁呢個主人房咧有冇見到好長咧？咁呢度咧可以做翻一個 L 型嘅
衣帽間出嚟嘅嚇，包括我哋冷氣，你睇下冷氣都係做咗喺天花上邊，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嚇。呢度就係洗手間嘅位置，我哋睇一睇洗手間嚇。嗱，佢嗰啲用料啊，大家可以留意翻啦。好統一，冇過多嘅顏色，佢都係有啲高級灰調嚇。無論係呢個牆身啦，包括呢個地磚啦，佢地磚仲係有啲磨砂防滑嘅效果嚇。但係佢一 set 嘅顏色咧好統一，即係唔會話好多顏色啊，比較亂啊咁樣嚇。整體性我覺得係好好嚇，好舒適嘅一個顏色搭配。好啦，嗱咁我哋咧再睇睇主人房嘅景觀。嗱，主人房佢個飄台位咧相對嚟講會大啲嘅，咁我哋望個景觀嚟講咧係視野係會更開闊啲嚇，更大啲嘅。OK， 好，咁啊呢套單位咧，而家現時就有優惠啦，就係減價值8萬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嚇，咁啊〜有一套比較筍嘅單位喺9樓嘅位置，134萬6就可以買到，而且送埋車位嘅嚇。好，咁啊，今日咧就介紹咗官嶺嘅新政策俾大家啦。咁大家咧可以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個感覺如何，鍾唔鍾意嚇？咁假如大家想喺市區揾一個裝修好啦，又有景啦，安靜舒適嘅度假盤，咁我覺得官嶺而家現時嘅一個優惠體系咧係幾優惠嘅嚇，咁大家可以約我哋嚟到現場啦，嚟睇一睇呢個屋苑。咁大家嚟到中山，阿 wing 再帶大家去行下嚇。好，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令你睇樓睇得開心，買樓買得放心。我哋下期見，拜拜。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